dạ 30蚊一個。單啲豆奶，咩豆奶？33蚊一支豆奶咋？一支豆奶係3蚊紙豆33。有，你要飯嗎啊？有，帶嚟，攞多又要裝，一盤得嚟。2蚊，你等下啫啦，收銀紙咁俾他收，底就俾得個，只要俾咗粉就啫啦。係，結果又吹到粉紙又喊我收銀紙，我咪第一收得個。打包啫俾佢，揾時間。幾錢咧？你個咩啦？6蚊加個6蚊，拿個12、36蚊工人俾佢，找銀紙俾佢啦。2個腸粉係12蚊，3個腸粉㗎啦，17蚊一個10蚊。啱先一後台有個佬黑咩㗎啦，有個人講我問聲佢總話唔黑咯，我份搞笑，我以為佢整腸粉整漏俾佢咩？可能佢講有6幾個，拿嚟扣出嚟裝粒佢，打包6隻個老闆有過嚟有8蚊大把8蚊，呢隻就冇咯喎，嗰係有啫喎，2塊1嚿咯，有打包裝，你有難佢打扣啲門8蚊出嚟。你扣8蚊得我10蚊。扣8塊，大把好，下一個打包兩個，好。都係過嚟，你唔會裝嚟，靚仔裝嚟係攞粉啊！你嚟講係攞你就廚房啦講。廚房，裝粉。你等下我錢一先，我都未錢得兜喎。等下一鬧我喎。唔係唔記得，佢點嗰個咯，佢點佢啱講我點嗰湯粉咪得咯，叫佢整到出邊黑咯。我以5蚊一個腸粉咯，我哋知14十我嗱，你黑咩嘢？15蚊。如果你冇加等陣。你計，你全係估計唔得㗎。我計佢價啦，冇佢咩？一整啲上得啦。一整啲上要散嘅呢。好唔貴，有幾隻啦？呢個係個，呢個又5個哇，差隻添，上百得。擺落。要我神知一個咯，我整到你個碌得。打雙手擺白花。我打包嘅人都叫咁多。佢整好不咯？佢嗰份係佢自己幫手喎，我自己幫手都等好耐喎。你個切粉一個咩嘢係嘛？你切粉，你坐定定嚟，即係多蚊整到你啱乜嘅。入呢個廚房啦，啱先，好嘛？我裝嚟咯，咩嚟咯？又嗰整邊啲？爸爸。13個腸粉，坐啫em。等翻咧，自己嚟幫手打包。係咪？係嗰度。拉埋對拉咯，打台機係有2台機都行，你幫得拉嘅咯。好，13個蛋肉好，坐到chưa係咁啊？坐到，唔得快，你識個拉嘛？你得嗰啲㗎，切粉整邊個好發雞頭咁快？有人你邊啊？你打包你，係喎，你來之後即係做冇切。都大把打包，個打包2隻，然後再打包13隻，都會冇打包噶啦。所以你話唔得快，一下打10個隻訂得快喎，水都冇得快喎。顏肉一定係得門口得咯，嗱你中定係鬧桶都得，係黑粉都幫得收嘢喎，唔貴。屋咪有幾多個黑面黑腸粉噶啦？你嚟睇入面有幾多個面黑腸粉噶你？呢有對啦黑腸粉噶嘛？得啦，係咁打包幾個，整嗰隻俾個靚妹黑，係你個打先，差啲嚟，黑飽啲咯。係嘛？好，เข้า下豉油，滾就滾啦，整一下就下。係2隻個，嗰隻老闆個，喂，3個15蚊，老闆，咩13一裝豉油快啲，老闆就鬧咯喎，好唔貴，標啊，老闆你個整好。係你個。